出眼泪，时常在联想你会温馨的抱他午睡，然而自己现在没任何权利再抱歉一句，我再没勇气向你讲旧事，没有勇气相爱另一次，为你将睡眠忘记，通宵倾谈，但已经顿成往事，还是记起无道理的对骂，是年纪小的不智。今天你回头看，这一个男孩子，我怕面对你说到辛苦时，后悔过往的幼稚真意。你的动人时节，喧哗欢腾亦已经并无意义。闲话到此，遗憾到此，结论是回忆总要到此。虽则你难忘记，这恋爱遗物终须弃置。创伟你好。看看你的鞋先，我見你剛才一路出嚟咧，我以為有彈弓啊，係點解咧？係咪因為你係一個跳舞嘅老師呢？因為跟住要拍子。有冇幫助啊？唱歌你覺得？課我有少少嘅，因為本身我係一個 dancer， 喐嘅時候咧，會令到自己個人會舒服啲，咁可以好似繼續去，繼續去咁樣。咁點解你唔喺呢個 round 揀只跳舞歌咧？又咪咯？係啊，我主要嘅評語都係想問呢樣嘢嘅。頭先咧，我係最後一刻先撳嘅。我記得海選嘅時候，我已經提你，你嘅強項係跳舞噶嘛？咁點解喺呢個 round 唔唱一隻比較重節奏啲嘅作品呢？因為嚟到我今年轉四十歲啦，咁前半生都係跳舞為主。其實我好想試一下做一啲另外唔同嘅嘢，我想試一下用我個聲去俾人哋認識我。咁你唔可以聲連呢一個跳舞一齊呈現嘅咩 ？Harry， 我其實以為佢扮緊李小龍啊，因為佢除咗彈下彈下，間唔中有啲咧，我以為李小龍上身。好唔夾啊！同你唱嗰只歌，我同你講一個故事啊。係。當年有個叫郭富城，有個叫張立基，兩個都跳舞唱歌嘅。張立基當年就同你今日講嘅嘢一模一樣。我要做個歌星，我唔肯跳舞唱歌。我啱啱早兩日先睇完郭富城嘅演唱會，你自己要諗下啦。知道。係啦，你就可以帶住呢啲説話去個等候區彈入去啦。而家即係彈入去個等候區嗰度咧，諗下自己應該點樣做。OK，